歡迎收睇旅遊書意外。今日喺元州街開咗一間新嘅店鋪喎，我哋一齊去睇下啦。見到入邊好多工地嘅用具，究竟呢間店鋪係做啲咩嘅呢？我哋睇下老闆點樣講先。見到鋪頭入邊大人同埋細路都玩得好開心。原來呢間鋪係玩鏟泥車實地場景嘅。呢種鋪頭喺外國非常爆紅，而且除咗小朋友之外，大人玩得更加開心啊！以我揾到嘅資料，呢間叫做英雄傳嘅鋪頭，佢應該就係香港第一間。除咗喺度揸住部鏟泥車掘地之外，仲有乜嘢玩法呢？店家好有心思咁樣，放咗唔同嘅金幣喺沙地入邊，只要集齊指定嘅組合，就可以換到獎品。獎好吸引，佢係一架遙控鏟泥車模型。另外仲有日本咖啡。老闆話係要上2樓飲嘅，不過今日唔夠時間就冇去到。見到現場大家都玩得好開心，尤其小朋友係咁不斷掘、不斷揾金幣。就咁睇都唔算好難，因為啲小朋友都掘到好多好多金幣啊！你睇下，個個都滿載而歸。佢嘅票價係包埋洛神花同埋汽水任飲嘅。英雄傳嘅地址係深水埗元州街152號。如果大家想知最新嘅玩樂資訊，記得訂閱同埋分享我哋啦。睇埋上次2個新嘅商場片，同埋今次嘅英雄傳，我哋呢3條片都係 YouTube 第一個介紹嘅。大家見到我哋咁俾心機，麻煩多多支持我哋啦。佢嘅收費星期日至4就係1個人60蚊半小時，而2個人就係加埋100蚊半小時嘅。禮拜5、6就會貴少少。呢個咁特別又罕有嘅親子場地，大家唔好錯過啦！我哋下次見。